我哋培育組舉辦嘅專題講座，多謝你哋嘅來臨啊！2025年咧，我哋神家禧年咧係用希望的朝聖者咧係作為主題嘅。咁啱啱過咗一年啦，時間飛逝喎。其實咧記得咧，2025年其實3月2號，即係差唔多1年之前咧，我哋都邀請咗夏主教嚟到我哋堂咧，就係講一個主題叫做希望的靈修嘅。咁我諗在座咧都有好多兄弟姊妹咧都有參加嚇。咁1年過後咯喎，咁今年我哋香港教區咧都慶祝成立80週年，咁仲以希望嘅傳承者作為主題，作為對去年希望嘅朝聖者嘅延續同埋加持嘅。咁我哋培育組咧就為咗配合呢一個希望嘅傳承者嘅主題啦，今日我哋好高興啊！再次邀請到夏主教咧嚟到我哋當中，係以故事傳承希望作為今日嘅講題嘅。咁我哋而家咧熱烈歡迎夏主教。多謝堂區嘅邀請啦，多謝神父啊，係啦，我哋4旬期裏面啦，希望通過呢個一次嘅分享，都幫助大家喺信仰方面有所深化啦。開始嘅時候咧，都讓我哋一齊舉心向上求上主咧嚟到我哋當中光照我哋，指引我哋以下嘅時間啦。等我哋咧唔單止去聽亦都係深入去內心裏邊，亦都使我哋能夠喺生活當中咧有更加親近佢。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我主有人，我主有愛，我主有人，天主必常在。我主有人，我主有愛，我主有人。天主必常在。亦就係天主1年1度嘅4旬期咧，我哋已經進入咗今日咧係第3個主日啦。4旬期係為我哋咧一個好特別嘅一個喺靈修方面咧要深進嘅時期啊！我能夠準備我哋自己咧去紀念同埋慶祝我哋點樣偕同主基督嘅從死中復活起嚟呢一個嘅奧蹟。今日咧，只有上主，我哋都感恩，讓我哋咧能夠一齊共聚，去聆聽啦，去反思啦。我哋今年咧教區嘅一個牧民嘅主題係點樣成為咧希望嘅傳承者。我哋感恩因為我哋咧從你嗰度得到呢份嚟自信仰嘅希望，點樣可以傳遞落去咧？點樣可以使到我哋嘅下一代，我哋家庭嘅下一代，我哋堂區嘅下一代，以至我哋嘅教會、社會嘅下一代，都有呢一份希望咧。上主，懇請你助佑我哋，同我哋同在。我主有人，我主有愛，我主有人，天主必常在。以下時間懇請上主你嘅光照、指引同埋輔助，願光榮歸於父及子及聖神，起初如何，今日亦然，直到永遠。聖安多尼，為我哋嘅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係啦，因為今年咧教會就係希望的傳承者啦，咁就由舊年嘅希望的朝聖者啦，就係我哋自己去以作為希望，作為天主係嘛，作為我哋朝聖嘅方向嘅目的地。今年咧就周書記咧俾我一份嘅使命啦點樣去成全呢份嚟自信仰嘅希望。我揀選嘅角度咧就係即係多啲講點樣去傳承，就用故事嘅傳承啦嚟到傳承。我大概分2節嘅時間啦。第一節咧就係講故事啦，即係故事點樣可以傳承即係做到呢個傳承嘅作用咧。第2節咧就講我哋教會裏邊呢個希望係乜嘢，同埋點樣
嚟到傳承呢份希望啊。咁啊，所以第一部分咧未必同信仰好有關係，咁啊就講故事多啲啊。點解講故事係特別適合於世代嘅傳承咧？嗱，講傳承咧就講世代啦嚇，即係講年長嘅點樣到年紀後生嘅係嘛？就有呢啲 PowerPoint 咧，到最後尾嗰張咧就有個 QR code 嘅。如果你掃嗰個 QR code 咧，就可以攞到全部嘅即係呢啲 PowerPoint 嘅，咁啊唔使影相嘅嚇。不過除咗你中意啦嚇，有啲人中意就係。故事咧係跨世代保存智慧嘅工具啊！比起咧抽象嘅規則或者條列式嘅知識咧，係更加有優勢啊！咩叫條列式嘅知識咧？即係1、2、3、4咁咯，即係好多點咁啦，係嘛？分別出嚟咁啊，分別出嚟咁啊，好似咧好有理性嘅反省咁樣。咁但係中間咧嗰個聯繫就冇故事咁強嘅。有幾個優點啊！喺呢度咧，我提出有4個優點。第一咧就係情緒記憶啊！通常咧，即係如果我哋唔係一個故事，當然都可以用第二啲嘅，譬如 point form 係嘛，好多時候大綱式啦，係一啲重要嘅，我哋第一點、第二點、第3點咁都得嘅係嘛？當然你睇到，你可唔可以記得到？都記得到嘅。但係佢1、2、3咁幾點裏邊咧，你可以記你讀多幾次咪記得咯，即係後生嗰陣時啊嚇，而家就係唔同啦。但係咧，佢缺乏咗個情緒記憶啊，係咩啊？即係你冇感情放落去嘅，嗰啲係一啲知識性嘅，你係強記啊。但係故事咧，故事係有情緒嘅，有情感嘅喎，佢會牽動你嘅喎啊。咁咧就你會有喜怒哀樂嗰個主角，哇喺月黑風高夜晚咧，佢咧就跳上呢個屋頂準備咧就去行刺嗰個唔知咩官係嘛，咁哇好緊張喎。於是你咪記得咯，即係嗰個記得咧係唔係淨係理性嘅記得啊，而係咧感性都記得即係你要記得嗰種嘅，譬如話緊張啦，譬如話懸疑啦，頭先我講嘅呢一段係嘛好多武俠小説都係咁咁即係咁你個記憶咪容易好多啦。你係可以話全人嘅記憶即係理性感性呢個稱之為咧情緒記憶。另外咧有因果嘅結構。咁呢個刺客係嘛？佢跳上呢個屋頂想咧行刺呢個唔知咩大官係嘛？得唔得咧？有冇即係得手咧？抑或佢俾人捉咗咧？咁你咪有因果關係咯。好自然諗落去喎，你係唔需要特別去記嘅。但係咧，如果嗰啲嘢，譬如話我叫你記下呢個經濟原則，譬如而家美國以色列係轟炸呢個伊朗。究竟會帶嚟世界咩影響咧？有嘅第一點經濟方面有咩影響？第二點政治方面有咩影響？第3點國際關係或者即係呢個貿易有咩影響？你可以列好多樣嘢出嚟，但係中間咧係即係冇乜因果關係。當然有即係梗有因果關係。你打仗咁有啲嘢石油又貴，可能就冇得運出嚟。咁貴又影響咗你，跟住過幾個月你入油咧，哇咁犀利㗎！我真係轉用電動車啦。咁有因果關係，但係冇個故事咁強啊嘛。係嘛？故事你一諗咗，哇呢個要去謀，即係要去行刺，要刺客。如果呢個係刺客，究竟得唔得咧？有俾人捉咗咧？咁你就好即係好容易記得啦。故事就有呢個嘅佢嗰個作用啦係其他唔得嘅，冇嘅。仲有咧身份認同嘅，因為好多故事咧，尤其是當講民族嘅故事、家族嘅故事、教會嘅故事，就會咧自己好容易代入其中，同我有關。呢個就係一個身份。尤其是咧係屬於世代相傳嗰啲故事咧，唔單止係講緊一啲同我無關嘅事點樣發生，而係呢啲人同我有關嘅。咁就係身份嘅認同故事咧就唔係故事咁簡單譬如咧，我哋啱頭先參加彌撒係咩福音啊？約翰福音講緊乜嘢啊？撒瑪利亞婦人係嘛？當耶穌向呢個撒瑪利亞婦人話咧，俾一啲水我飲啦，請給我點水喝。呢個撒瑪利亞婦人第一句講乜嘢？你係猶太人，點解要問我一個撒瑪利亞人要水飲咧？呢句説話真係唔係好妥啦，已經係嘛？
咁但係呢個女人，一個男人冇個桶冇個殼係嘛，攞唔到水，佢口渴，咁問佢攞水，咁使乜講到咁啊？因為佢哋有故事。呢個女人咧係同嗰個撒瑪利亞呢個民族咧認同咗啊嘛，佢從細個聽好多故事啊嘛，講啲猶太人點樣或者刻薄佢哋啦，點樣迫害我哋啦。於是而家呢個男人，呢個唔係淨係男人喎，呢個係猶太男人喎。我係撒瑪利亞婦人喎。咁呢個咪就係即係有嚴重啦，呢個身份認同。我哋走就有一個故事咧塑造我哋所以唔係淨係故事咁簡單佢可以重複去講嘅因此咧就為傳承咧非常之有價值非常有作用佢可以有唔同嘅角度去講嘅喎。譬如頭先我問你哋，頭先聽咗咩福音我諗你如果叫你寫低個個都唔同雖然神父得一個唔係神父玉係嘛，韓總得一個佢講咗乜嘢道理你大家寫出嚟個個都唔同嘅咁係咪都係真嘅咧？我相信你唔會我係咪？頭先你聽咗咩寫出嚟，個個都唔一樣嘅。呢個就係有趣啦，係咪真理原來好難搞嘅。咩叫真理真係唔知我哋每個人唔同嘅角度去過濾啦。不過咧，佢好玩嘅地方就係原來故事咧可以咁樣嘅喎，可以有唔同嘅角度啦。你可以講翻又有啲咁唔一樣嘅嘢，所以可以傳落去。可以帶嚟新嘅價值新嘅睇法。咁我首先咧講下呢個故事嘅理論基礎。第一咧就講一講呢個敘事心理學。人類咧用故事嚟到理解世界理解自己唔係用邏輯公式喎。記住嗰啲唔係規則而係咧邊個做咗乜嘢點解咁樣做㗎？結果會點呢個咧特別呈現喺神話裏邊啦，係咪所以咧好早人類咧就已經係即係冇人教人類自己諗出嚟要下一代即係其實我哋要問㗎嘛嚟到呢個世界上邊點解個世界邊度嚟㗎？我喺度要做乜嘢？咁開始咧講故事就唔係咧即係過咗幾千年之後咧，我哋走去研究呢個石頭整下呢個花唔係咁樣嘅講故事我哋中國人有咩故事㗎？皇帝嗰陣時咧就大戰呢個邊個？有冇聽過？蚩尤邊個人㗎？唔知喎。咁打贏咗啦，梗係咪？咁所以我哋咧，我哋係邊個嘅子孫皇帝子孫，我哋炎黃子孫，係咪你有冇嚟驗過 DNA 你皇帝子孫你點知咁講㗎嘛？個故事就係咁咯，但係裏邊係有意思喎，即係咩我哋係打勝仗嘅嗰一邊㗎，係咪我哋好耐以前唔知邊個祖宗你個皇帝嚟㗎打贏咗仗，我哋咧就係佢嘅子孫即係我哋係勝利嘅一方。其實佢裏邊有含隱住呢一方面嗰個故事咪講呢啲我哋做咗乜嘢？點解咁樣做？咁今日我哋要奮鬥我哋要努力我哋唔需要害怕，我哋積極點解？我哋打贏咗嘛，我哋祖先已經贏咗啦即係佢裏面有好多呢啲嘅元素咁點解有助於世代傳承咧？下一代咧唔單止係要知道咧點樣做，而且係咧要知道邊個係自己係邊個，由邊度嚟，我由邊度嚟咁皇帝就冇講邊度嚟啦，但係咧我哋仲有第二啲故事㗎嘛開天闢地嘛係嘛？盤古初開盤古係邊個嚟㗎？知唔知唔知係咁講嘅好似啲故事慢慢就失傳盤古係個沉睡嘅巨人喺混沌一好奇怪喎，都係講咧即係創世嘅故事咧。我哋創世紀同中國人嘅故事開始都係一樣，混沌一片嘅咁就盤古咧就係覺得咁樣唔好，於是佢整咗個大斧頭咧就劈開天地於是輕嘅咧就上升成為天，重嘅咧就下沉成為地。咁然後佢慢慢咧就每年咧就長高唔知幾多一丈應該鬼於是天地慢慢就分開啦。個古仔要咁樣講咁裏邊都含隱住咧中國人要勤奮啦，要努力啦，係咪
所謂天行健，君子自強不息點知道盤古都係咁㗎啦。個古仔就係咁講，神話有佢後面嘅意思咁舉個例家庭，譬如啲細路仔問點解我屋企咧咁講誠信咁講信用㗎即係我哋唔可以呃人㗎？點解佢唔係説教喎，而係講古仔。最好係講古仔，話你唔知你爺爺咧後生嗰時做生意有一次咧蝕咗錢咧都唔去呃人，於是咧就贏得一生嘅合作伙伴啦。咁呢個咧係好有意思喎。佢講出一個同自己好有生命有關嘅人，係佢爺爺喺佢待人處世裏邊咧做咗一件好重要嘅事，然後咧有啲即係得到一生嘅合作嘅伙伴就好有即係或者家庭裏邊就蒙恩得到好多益處咁直到今日所以呢個細路仔記得嘅咧係故事裏邊嘅人同埋呢啲人點樣選擇做人就係咁咯，即係唔單止你做人咧要誠實唔好呃人講古仔喺我哋家庭裏邊有冇呢啲古仔咧，而唔係抽象嘅價值。不如同隔離嘅分享一下，你家庭裏邊有冇個古仔可以講下嘅咧？係類似咁樣嘅諗一諗我相信咧每個家庭都有，你唔係呢樣有第二樣嘅喎唔一定係關於誠信嘅，可能係其他嘅，譬如奮鬥啦，譬如面對艱辛啦我哋要去諗下，要記得呢啲古仔一傳落去訓練下大家好嘛？嘗試下諗一諗到嘅同隔離傾下你話我屋企有呢個古仔聽下人哋有冇好嘛？1分鐘啦好啦1分鐘啦既然叫大家講咧，我都講下啦我阿爸咧就喺鄉下出嚟嘅嗰陣時咧年代都係咁啦60年代50年代咁出到嚟咧就即係冇點，即係而家係農村嘛，啲農村又大城市咁點生活咧於是咧就點解佢又有好即係走去學英文學咗幾個月英文，識幾個啲即係識啲咁多啦，於是咧就走去做海員啦。做海員咧就可以唔使咁辛苦，做啲好粗重嘅嘢，做多少少即係高級啲咁多，因為識幾句英文可以同嗰啲外國人咧即係溝通同阿船長溝通做咗幾十年海員行船嘅雖然辛苦咧即係咁都即係屋企咁有錢啦，可以供書教學咁少少呢個係我嘅故事咁你聽咗之後你話好多人都係咁㗎啦嗰陣時，因為我阿爸咪做海員，因為做第二啲。唔緊要嘅，但係最緊要呢個係我嘅故事，呢個係我阿爸，咁就唔同咯喎，所以你阿媽、你阿爸，有故事嘅喎，或者我自己，我有我嘅故事，我點傳落去喎？呢個緊要好啦，呢個咧就係講敘事心理學，即係講故事嗰個即係個人嘅層面另一個理論咧就係話。講故事咧有一個社會學習嘅呢個層面呢個幅度係點咧？你咁呢個理論咧就係人咧係通過觀察其他人嘅行為同埋後果嚟學習嘅即係點咧？你見到前面有個紅綠燈喎點知嗰個紅公仔佢又係咁衝過去，佢睇唔到轉角嗰度有個警察叔叔啦，係咪？喂咁你通過觀察咧，哇我唔好行啦，你就見到個後果啦咁你咪得咯，係咪？咁但係咧，唔可以次咁噶嘛即係於是咧，故事發揮乜嘢？間接觀察即係啲故事咧話俾你聽如果你會咁咧，就會有咁㗎啦咁你就間接觀察咯即係唔係生活裏邊咧，你唔係樣嘢都睇到㗎嘛聽故事咧就會睇到啦，唔使親身犯錯嘅，係通過故事咧去預演人生嘅選擇好咁另一個例子就呢個啦，兩個師徒啦，咁師傅就話：以前咧我貪快做少咗一個工序，結果嗰個客戶3年之後揾翻我算賬喎，可能整車啦，譬如漏咗一個，以為咧算啦，點知3年之後原來咧就出事咁唔掂啦，咁翻嚟揾翻。好啦，咁呢個學徒咧學到乜嘢？技術規範即係原來咧有啲人要做嘅，你要跟程序，唔好做漏，有後果嘅。專業倫理
係嘛？你做得呢個位，你收得人錢，你又要做啊，唔可以話嫌咩呢樣嗰樣唔得，而且咧有後果。你以為呃得一時，喂呃唔到一世，過咗好多年咧，人哋如果真係知道，喂你真係做漏咗嘢，佢嚟揾翻你喎。呢個就係嗰個咧親身嘅故事啊。咁啊就喺即係呢個社會裏邊咧，就通過故事咧我哋學習點樣喺個社會裏邊咧，即係生活啦。好啦，咁另外一個咧就唔單止係社會啦，就講成個文化添。文化咧都唔係靠文件嚟到傳遞嘅，雖然有係嘛，而家都有啲文件係好緊要㗎，留起佢係嘛，影印乜。咁但係大家知啦，耐得滯，譬如人事嘅文件，你7年之後都冇保留啦，快啲搞掂佢。有啲人好懶㗎嚇，我自己都係其中之一，我哋收完啲人事嗰啲文件都哇咁多年都喺度，快啲鋸晒佢啊！真係啊，如果我屋企人唔掂如果唔係人哋揾翻，做乜你仲 keep 住我啲嘢咁大家要知嚇。好啦，咁但係咧，原來真正嘅文化咧係通過故事反覆講述嘅故事。咁咧，故事咧原來可以被不同嘅年齡咧、不同嘅時代咧重新詮釋嘅。同一故事咧，唔同嘅世代咧讀出唔同嘅意義喎。頭先講過啦，譬如咧原住民創世嘅故事盤古初開天嘅故事啦。譬如我哋嘅信仰裏面猶太人出埃及嘅故事。咁有啲人話：嘿，咁唔同喎。嗰啲就係盤古開天係神話啊嘛，咁呢個咧猶太人即係嚟咗埃及啦，呢個點係神話咧？而家即係通常我哋以為嘅神話就係即係假嘅，唔係真嘅。不過如果我哋諗下啲細節咧，可能都會最少我哋會問下：啲海水會成為牆咁樣，又或者嗰啲天使淨係嗰啲即係殺咗啲埃及嘅長子。連貓狗嗰啲第一胎都會殺埋嘅喎，咁犀利嘅喎，即係咁點樣做得到嘅咧？乜多天主乜都做得㗎嘛，咁你唔使答啦，唔使揾㗎啦，咁但係咧即係其實佢講嘅係真理，不過故事咧可以容許有啲誇張嘅，以前講故事係咁㗎嘛，冇出街細路仔冇周圍走阿媽講乜嘢你咬我捉你㗎！有冇聽過啲故事有而家有冇咁樣？係今日38婦女節，所以唔好講。咁但係今日我哋會講第二啲嘢喎。上網你唔好咩俾人你收到嗰啲咩你啲保單啱啱過咗嚟扣咗你數啦你如果唔係你嘅呢個保單咧，你打呢個電話啦係咪？你一樣即係個橋段唔同咗，但係故事嘅內容咧係類似嘅。咁呢啲咧就係講個傳承譬如咧因為我參考下呢個台灣嗰邊嗰啲講嘅咁佢咧就用台灣渡海來台嘅故事。咁我哋香港都有嘅，難民呢啲故事啦呢啲故事咧其實都講緊我係一個點樣嘅人。咁於是咧到底我哋另一個嘅理論咧就係身份認同。即係講故事咧，亦都帶嚟唔單止係學習社會裏邊點樣生活啦，文化點樣傳承啦，同埋咧人講故事嗰個心理嘅，即係要表達啦，有個故事嘅表達係更加好嘅，亦都咧有呢個身份認同即係講故事咧嚟講出我係邊個。咁咧呢個係心理學同埋社會學咧即係齊嘅個人身份咧由我屬於邊個故事所構成。咁剛才咧我哋用咗撒瑪利亞人咧。呢個婦人嚟表達係嘛？我係邊個？我係撒瑪利亞人所以你猶太人就大家咧就唔妥啦。點解有助於世代傳承咧？就係當你嘅小朋友下一代啦，呢個孩子聽到咧，我哋屋企人咧遇到困難係會點嘅？咁如果佢聽咗呢個故事，當然唔係聽一次啦，係嘛？即係講完就講咁佢就會咧自己認同，我哋遇到困難係會點嘅或者我哋呢個族群呢個家族係點樣捱過嚟嘅譬如香港咧好容易，我哋呢一代講乜嘢？獅子山精神係嘛？呢個就係我哋嘅香港故事。
事。咁獅山精神即係咩嘢？同隔離又傾下1分鐘大家都係啊，咁上一年紀啊，獅山精神講一講多啦，即係乜嘢嚟㗎？好啊，獅子山精神即係咩嘢咧？舉手答啊！因為今年咧就係聖方濟禧年啊聖方濟禧年，咁我方濟會士啦，雖然我會在會議於是我諗下，不如今日我都做少宣傳啦，我攞咗幾本咧，就係好多年前我編嘅方濟畫冊如果舉手答問題送一本。喺後面互助互愛，好。感恩佢。好，多謝你。重賞之下係嘛？艱苦自強。艱苦自強呢邊好似白色衫嘅。刻苦努力。刻苦努力要上進係好啦。好啦，咁停一停先啊，留翻啲下一次先好似呢個唔係獅山精神都唔係努力嘅睇你哋已經展現咗咩叫獅山精神咁咧，即係當我哋聽呢啲故事點樣奮鬥乜以前咧我哋都係好多香港人都係走難嚟㗎，然後咧到咗60、70年代咧，慢慢呢度工業開始發展啦、發達啦，好艱辛㗎我哋拎公仔衫穿膠花翻屋企車公仔衫，我都識醫車㗎幾辛苦嗰時係嘛？但係咧又捱大啲仔女咯喎，翻大學啦，而家我真係咁呢個古仔，於是咧我哋就同下一代講咧，下一代就耳濡目染。我哋遇到困難咧，我哋都要有呢種精神。佢唔一定叫做獅山精神咁而家我哋移民去英國但係咧我哋係香港人我哋有呢個奮鬥嘅精神唔好咁容易咧就放棄。就係咁咯，係咪？佢將自己放咗喺度，我係香港人，所以我就應該點樣啦？呢個就係身份認同譬如咧呢度有個例子，佢有啲係好耐嘅企業百年企業反覆咧去講佢創辦嘅故事開始嘅時候點樣嘅公司創辦人咧喺戰後一無所有創業嘅噃咁咧呢個唔單止係歷史亦都係咧公司嘅文化啦、行為嘅標準即係我哋啲同事今日有冇繼續 keep 住呢種精神咧？危機嘅時候決策嘅依據我哋好重視一啲價值嘅。咁而家我哋面對危機㗎，我哋係咪仲要 uphold 住堅持呢啲價值咧？呢啲價值咧其實由我哋創辦人開始到今日㗎喎。我哋嘅機構100年啦，香港教區又唔止100年係嘛？當然我哋今年慶咗80週年啦，但其實係講嗰個教區嘅架構80週年咁但係咧即係全福音咧就唔止80週年，係185年㗎係141年開始到而家咪185年咯。咁教會嚟到香港，最早做乜嘢㗎？做咩救濟啦、教育啦，係咪關心社會啦。咁過咗咁多年，我哋而家今日嘅教會，或者我哋問下我嘅堂區點樣呢個咪就係我哋嗰個標準咯，嗰啲價值咯。我哋嘅文化傳承落去咯。咁從嗰早期嗰度一路係有關嘅咁所以咧慶祝80週年咧，其實唔係淨係慶祝80週年咁過去就做好多嘢㗎，唔係係嗰個故事即係80年嚟我哋有咩故事裏邊我點樣傳遞落去呢種價值呢啲緊要。好啦，講咗呢啲理論之後咧，我哋就睇下咧故事式傳承嘅主要類型即係有邊啲類型嘅故事咧有啲頭先都講過啦，不過我哋再深入少少家族故事啦，呢個好多時都有嘅，因為家庭有啲咩故事有間美國嘅大學咁樣嘅，佢話如果清楚知道自己家族故事嘅細路仔咧，心理韌性係更高。
即係更加能夠有抗逆力啊！咁啊，多數係點樣家族故事都不外乎呢三類啦，就係、是、高升型啊，即係一路都冇問題嘅嚇，好暢順嘅；低谷型一路都好差嘅嚇，硬係捱極都出唔到有出路嘅。多數就係呢一種啦，就係、是、波動型，又高又低。呢一種咧，為細路仔嘅成長係最有裨益。即係等佢咧而家唱好順利嘅時候就唔好咁驕傲，係嘛？而家咧好差啊，好多面對又唔好以為咧冇翻身我哋以前都係咁㗎咁呢啲好緊要喎。譬如咁講啦我哋屋企咧唔係一直都順利㗎，但係咧遇到困難都捱過咗啦。咁樣嘅話咧，細路仔就學到咧現實感。即係困難面對嘅，唔好逃避呢個現實感咁。但係都係希望可以過去嘅如果我唔放棄嘅話可以否極泰來，唔使怕。咁但係今日咧喺即係咁樣，即係大家知道喺香港咧，即係其實呢個係點樣可以重新發展咧？即係要我哋認真諗下，因為冇時間，一家人都即係好少坐埋食飯，點叫講故事咧？係嘛？即係你係食嘢以前即係，就講下啲老人家要講下啲舊嘢係嘛？以前咁阿爸阿媽坐喺度，好熱啊，乘涼冇冷氣機㗎嘛，係嘛？最多得個電風扇咁樣，或者攞個扇咁乘涼，即係唞涼，即係等嗰啲風嚟咁於是等佢做乜嘢傾偈咯咁傾偈就去講下，即係年長嘅講下以前啲嘢啦咁於是就講故事啦。而家咧就少咗呢啲，於是咧都唔奇怪咧，點解我哋新生代咧個抗逆力係比較低，即係個根唔得深，所以叫無根無根嘅一代係嘛我哋都仲話我籍貫邊度係嘛大家都可以講得出㗎我哋順德人唔知邊度係嘛？再一代兩代冇咯，咁冇乜所謂啦，都係香港啫即係唔係呢啲嘅，而係佢嗰個。如果大家明嘛，你個根越得深咧，你向上咧，即係植物都係一樣㗎嘛。你向上咧先至開得靚、開得大啊嘛。你根咁淺咧，咪就係咁咯。所以呢個係緊要咁不過你話咁唔通我會揾翻又話翻佢聽，你係喺邊度嚟㗎咩？我都唔會，佢都冇翻過鄉下唔係講呢啲，而係咧感謝天主啦。我哋有一個根，幾千年嘅根，係咪呢個信仰嘅根呢個緊要好頭先講咧就係家族嘅故事啦。咁另外一種故事嘅形式咧就係傳統嘅寓言同埋神話啦咁呢啲咧就譬如話好出名伊索寓言啦伊索寓言講乜嘢有口渴嘅烏鴉嘅話咁咧就見到樽水啲水就唔係好高喎，咁點搞有冇聽過呢個伊索寓言咁呢個隻烏鴉就係擔嗰啲石仔咁抌落去，咁啲水就可以飲到啦。學到乜嘢智慧邊位國家好送本書俾你。好啦，咁咧伊索寓言就即係佢係傳遞個價值不過咧就唔係解釋即係現實世，即係當然佢係抽象咗。現實世界裏面都係嘅，你遇到困難你要有智慧去解決。但係咧佢同我嘅成長同我家庭就冇關係即係抽咗出嚟一個價值。咁都有佢嘅作用嘅。譬如莊子嘅故事，大家聽過咩莊子嘅故事做本書莊周馬別。邊位你好咁送晒啦。咁跟住嚟就考驗大家啦即係咪冇嘢送就唔答咧？咁
啊，莊周夢蝶啊，咁啊，莊周夢蝶就係佢即係發夢啊嘛，即係夢到自己好似隻蝴蝶咁飛嚟飛去咁啊好自由、好瀟灑啊嘛，逍遙遊咁啊，咁啊原來發夢我起身，原來我唔係蝴蝶，咁我再諗下，究竟係咪而家先發夢咧？其實我本來係隻蝴蝶，不過而家發夢咗人咧。因為頭先係發夢我係人，而係發夢做蝴蝶咧。咁佢其實就係講緊即係一啲思辨啦，即係講主客係嘛，即係點樣分別現實世界同埋我想像出嚟嘅世界啊。咁呢個莊周啊咁嘅故事啊，即係講一啲思考嘅方式啊。佛家啊，佛偈喎，有冇聽過咩佛嘅故仔啊？真係天主教徒嚟嘅喎。譬如講燈啦，因為好簡單，好多經卷有講嘅。佢話即係我哋多啲燈咧就驅散黑暗啦，梗係啦，即係我哋都有聖經都咁講啦。咁然後講，但係你要不斷加油喎，即係要修持啊。如果唔係咧，個燈就會滅㗎啦。滅咗之後就無明啦，即係就黑蒙蒙咯。你就唔會睇得清楚咯。咁佢一樣啦，即係同伊索寓言類似都係咧將嗰個現實世界裏一啲價值抽咗出嚟，通過故事啦去傳遞咁樣。咁但係咧就唔係直接解釋嗰個現實世界。好啦，咁另外咧有啲生命嘅故事呢個。見於原住民嘅部落啦，頭先講過啦。同埋老人同埋孫輩嘅對話啦。而家就講近年咧多咗口述歷史又值得堂區諗下口述歷史。安多尼堂幾多年？73年。咁開始嘅時候有啲咩發生可能都寫低嘅。嗰時有神父點樣係嘛？但係神父啫，有啲教友咧，有冇早期嘅教友可以有啲嘢寫低咧？咁呢啲值得我哋諗下。譬如呢度例子啦，佢祖母咧話佢細個嘅時候咧點樣躲藏空襲喎即係大戰嗰陣時點樣咧養家咁就成傳咗咩咧？即係承傳啦，歷史嘅記憶啦。原來我哋家庭咧經過咁樣喎，生存嘅智慧啦，同埋情感嘅連結好啦，咁喺講故事呢度咧點樣設計故事嚟做傳承咧？有效嘅傳承故事咧，包括4個元素：人物梗係有人㗎啦，係嘛？好啦，咁呢啲人咧最好就係同我有關嘅人，即係我哋嘅人。咁佢咧會連結起上嚟，有個情感喺度。然後咧會面對一啲困境即係要選擇嘅譬如打仗譬如好艱辛呢啲咁嘅困難。咁佢有困難要選擇啦，咁個價值係用咩價值去選擇咧？係勤奮啦，係逃避啦，即係等等啦。然後個後果，後果咧唔一定要係解決晒問題好好啦，唔一定嘅。但係咧，佢從中有所學習譬如話咧嗰一年咧屋企好窮你祖父咧就決定咧就唔賣祖地因為佢相信咧土地養人呢個係好農業嘅諗法啦。咁但係咧到咗後來咧，可能佢個地咧就冇做到啲乜嘢，不過後來人哋收購想買咗地咁咪發咯咁我哋先有今日。好啦，我哋小結一下咧，世代傳承咧。唔係將答案交俾下一代，而係將可以反覆講述嘅故事咧交俾佢哋。好，咁我哋喺度休息5分鐘咁啦，好嘛？大家休息少少，咁然後我哋再開始咧講翻信仰嘅故事。休息時間就好快脆過啦咁我哋又要開始啦喎。我希望完之前就會有啲時間同大家交流一下啦如果唔係就好單向咁我自己都希望有啲獲益嘛你哋我哋交談當中係咪？跟住呢一節咧就講翻信仰啦我哋信仰咧的而且確我哋都係好多故事信仰本身都係一個嘅故事嘅方式去傳遞呢個咧係猶太人嘅故事創作出嚟嘅啫。
咁啊就話有個細路仔問阿公話點解我哋每年都要過逾越節嘅？點解要食嗰啲咁特別嘅食物咧？如果你參加過咧逾越節晚餐咧咁其實咧就裏邊嗰個即係逾越節晚餐就係猶太人每年都要食嘅。咁耶穌咧其實嗰個最後晚餐咧就係一次嘅逾越節晚餐。咁逾越節晚餐裏邊咧最細嗰個咧，即係有個程序最細嗰個就要出嚟問呢個問題就係點解我哋要食呢啲嘢啊？咁食乜嘢咧？就食啲好奇怪嘅，平時係唔會食噶嘛譬如苦菜啦譬如烤嘅羊肉啦因為你話咁烤羊肉有咁真係唔係成日食嘅，咁但係大魚大肉都冇乜嘢係嘛？乜以前唔係噶嘛我哋嘅上一代都唔係啦，係咪？而家就調翻轉啦，我哋千祈唔好俾咁多肉我食我食素㗎係嘛？或者甚至食素啦咁好似我哋書記咁而家咁咧就但係以前唔係啊嘛，食烤羊肉係好特別啊嘛，又唔係煮喎仲要食啲菜咧要苦嘅喎，佢食嗰啲餅咧又冇法烤嘅喎咁都係好特別㗎嘛？點解咁咧其實呢個故事咧就隱藏喺嗰個食物裏邊同埋喺個節日裏邊，即係用節日用食物咧嚟到傳遞嗰個信息咁問呢個阿公咧就笑一笑咁隨火咁啦就阿孫因為如果我唔話俾你聽咧，你就唔會知道。如果你唔知道咧，你將來嘅細路仔咧都唔會知道。咁就開始講故事啦。故事我哋都熟悉嘅，就係舊約裏面嘅故事。猶太人咧就係代代相傳到今日，每年佢哋食飯咧都講呢個故事。以前我哋嘅祖先喺埃及做奴隸，冇自由，冇希望。但係上主咧聽到佢哋嘅哀聲，用大能嘅手將佢帶出嚟。呢個細路仔好聚精會神係嘛？因為呢個同佢嘅祖先有關，同佢有關。如果佢祖先唔係經歷咁樣咧，佢就冇今日嘅。佢都唔存在嘅，可能紅海分開，仇敵都被吞沒唔係因為我哋好叻而係因為天主信守盟約。孫呢個故事咧唔係過去嘅事，而係講出我哋係邊個。咁佢哋係邊個啊？1分鐘啦，同隔離傾下。喺呢個故事裏邊佢講出猶太人係邊個？同隔離傾下。呢個故事我哋好熟悉㗎。只不過即係提綱挈領咁樣講咗要點。咁但其實佢講出嚟，你設想如果自己係一個猶太嘅小朋友，聽過咁嘅故事，其實講緊我係邊個咧？會點樣影響我咧？好啦，我啲書就送晒啦，考驗下大家。有冇人嘗試咧？聽我講個故事，其實講出我哋猶太人，後面嗰位。話俾而家啲細路仔聽，就係當年亞威嘅選民，即係你而家都係呢個選民。所以我哋係亞威嘅選民。呢個選民唔單止係我哋嘅祖先喎，我哋都係天主嘅選民，即係同天主係有個特殊嘅關係嘅。仲有咧？仲有啲乜嘢？喺呢個故事裏邊，被拯救，天主會救我哋，靠天主依靠天主，天主會救我哋嘅。當我哋喺危難裏邊，好似冇辦法解決嘅時候，好似當年海喺前邊我哋都無路可退啦，後有追兵但係天主咧分開紅海，我哋喺裏邊經過走過所以而家我哋面對困難咧，唔使怕，係嘛啦？呢啲就係嗰個故事裏邊帶嚟嘅個動力點解要一代一代咁樣傳落去咧？你個祖父咧指住呢個細路仔係嘛？對佢咁話天主知道我哋人咧好容易忘記我哋善忘㗎。所以佢吩咐我哋咧，要喺屋企裏邊要講，喺路上面行緊嘅時候都要講，躺下嘅時候講，起來嘅時候都要講。咁呢個咧係嚟自《申命紀》第6章第4節開始嗰一段啦。咁第一個字6章4節雖然個 number 有少少
我講得啊，不過但係好有意思嘅一段猶太人咧，到今天啊，每日都要念呢一段聖經一次喎，由6章4節念到第9節啊。佢第一句係乜嘢？以色列你要聽，所以做天主選民咧要聽乜嘢啊？上主你嘅天主係唯一嘅，所以你要全心全靈全意全靈愛佢啊。咁好簡單啫嘛，就係呢個。不過跟住話咧，所以無論你喺屋企，或者你喺出邊行，或者你瞓覺，或者你即係總之你幾時你都要喺心裏邊，同埋話俾你嘅仔女聽。要將上主一齊讀呢個聖詠78篇第4節啦。要將上主所施行嘅奇蹟和異行，都要傳報給後代嘅眾生。所以咧，天主所做嘅唔係為我哋嘅祖先，而係為我哋。所以成為一個活生生嘅真理。所以故事咧能夠入到心裏邊，翻去教人點樣生活，而故事咧讓我哋知道點解要咁樣生活。如果故事停止咧，信仰就變成傳說啦。咁呢個阿公咧繼續咁話，佢話當一代人咧唔再講故事咧，下一代人咧就會剩翻儀式。我哋都係一樣。故事唔生動嘅話咧，所以點解參加彌撒覺得好悶咧？係儀式。但係如果我哋係有個故事喺裏邊，因為故事係成為我嘅故事咧。喺嗰一個出賣嘅夜晚，主耶穌拎起餅嚟，祝謝咗，交俾佢門徒，即係對我講啊！咁你點會仲話？唔知做乜啊？一陣又企，一陣又跪，唔係啊！我好感動啊，因為耶穌為我犧牲啊！所以我真係要跪低，要表達呢一份嘅完全嘅欽崇讚美佢。咁你哋有個，因為有個故事喺後邊啊嘛。呢個故事唔係聽一個古仔，而係我有關嘅，係有血肉嘅關係啊。呢個細路仔問啦，咁以後我係咪都要講呢個故事啊？冇錯啊，一路講落去嚇，因為你嘅細路仔會問同樣問題。所以佢話咧，如果我哋唔講故事咧，下一代整翻儀式，再下一代咧連儀式都冇啊，就係傳說。耶穌邊個㗎？呢個就係傳說。我哋讀一讀呢一段啦。信仰。講故事咧就係講我哋嘅身份，即係我是誰啦，同埋我同天主有咩關係所以傳承嘅係呢一種係關係，唔係淨係講一件事發生咗乜嘢。申命記6章7節頭先都引用過，大家一齊攞讀呢兩句啊！我今天吩咐你的這些話，你應當記在心，並將這些話灌輸喺你的子女。所以呢個説話咧，唔係淨係講天主嘅説話，而係天主嘅關係。所以今日咧，譬如我哋喺聖堂，我哋每間堂區啦，每個聖堂都差唔多都有主日學㗎啦，係咪啊？咁我哋都要講好多聖經故事㗎。就唔好停留喺嗰啲文字嗰個知識嘅層面去講故事，而係講出咧，聽完咗故事之後，如果能夠令個小朋友真係明白，我係其中呢個故事嘅邊一個呢個故事咧，主耶穌要同我有咩關係咁我哋就係成功。舞蹈班一樣舞蹈團一樣舞蹈者一樣，即係唔係淨係記得嗰啲知識嘅嘢。發生過乜嘢咩呢個長子呢個次子咁，然後咧就走去咧就有浪子回頭，唔係淨係咁然後我係嗰個浪子雖然我冇離家出走，但係原來咧我都係同我以為日日返聖堂，但係我都係守嗰啲規矩喎。原來我就係長子我人在心不在㗎即係一個咁樣嘅傳承啦。好啦，咁我哋講咗好多故事嘅傳承。咁你睇下咧，咁基督信仰裏嘅希望係咩咧？因為我哋傳承個希望喺伯多祿前書咧，有同我哋講呢一段邀請大家讀一讀啦。
他因自己的大仁慈，我哋有一個希望啊，充滿生命嘅希望。呢個希望喺將來嘅喺天上嘅，唔會朽壞嘅、無瑕嘅、不朽嘅產業。咁啊，相對於我哋呢個世界啦，係嘛？呢個世界當然我哋都有產業嘅，係咪？咁我哋點住咧？我諗你都有個單位㗎希望即係買或者供完咗啦咁你好開心啊！香港供完樓之後好開心。都係人生一個成就係嘛？不過嗰個會漏水嘅喎，係嘛？係啊，你要維修咁即係等等啊！如果你唔漏水，下邊嗰個會話你㗎你唔漏水即係上邊嗰個對你嘅。但係喂，你下邊你點解上邊咁你都要搞㗎好麻煩㗎但係咧去到天上就唔會啦。嗱，呢個咪就嗰個盼望咯，圓滿嘅即係無論今日我幾咁開心都好啦，係咪哇！食個自助餐好開心啊，幾個鐘頭之後乜都冇啦，係咪啊？呢個就係短暫嘅咯，可朽壞嘅咯。咁所以我哋有個希望啊。不過呢個希望咧，唔係話我希望我後生10年就好啦，得唔得？咁唔得㗎啦，我買晒嗰啲益靈產品都唔得㗎啦，係咪啊？但係有啲人信㗎，係咩又茶又捽又話鎖死水分，又話咩補你咩骨膠原係咁乜鬼再益靈添，我真係好奇怪，點解益靈啫？即係調翻轉㗎嘛，越茶越後生喎，真係但係佢就越搭就越多水啦，真係。咁但係呢個係主觀嘅希望，就係我希望我後生啲你可以希望好多嘢係咪？你希望唔知過年之前有一日咧，我過去我落去中環即係走嘛喺教會中心，咁多人排隊嘅，做咩哇！真係圍住嗰度，即係嗰個啱啱蘭桂坊落嚟啊！後來我先知道，原來咧金多寶嘅，有希望啊！咁而家大家又等啦，等幾時有金多寶啦？咁呢啲。即係你可以希望好多樣嘢，但係咧呢個唔係我哋基督徒嘅希望。我哋基督徒嘅希望咧係有一個歷史嘅呢個過去嘅歷史係咩嘢？基督死而復活，呢個係真實發生咗。然後咧有個將來，因為咧佢有許諾啊嘛所以我話咧希望咧，我哋基督徒嘅希望咧就唔係淨係樂觀或者願望。做人樂觀啲啦，凡事又積極睇，係嘛？咁梗係好嘅。不過你有基礎，基督徒嘅希望唔係淨係凡事都睇樂觀啲啦咁樣。點解要睇樂觀啲咧？因為我有復活嘅基督咧作為根基確據，主耶穌死而復活。咁當然你話都係神父講嘅啫，都係主教講嘅啫。嗱，如果咁我冇辦法啦，係嘛？咁各位弟兄姊妹。我哋坐喺度，我哋就係相信呢件事係真㗎嘛。當然而家呢幾年去唔到朝聖啦其實我哋去朝聖做乜嘢咧？去聖地就係話呢個石頭嗰陣時耶穌坐喺度㗎，5餅2魚嗰啲石頭嗰啲嘢就等喺呢度㗎啦，係咪呢度咧就係嗰個釘十字架嗰個木咧就放喺度啦。呢個就係加爾默山，呢個就係嗰個歷史啊嘛，就真係有歷史喺度發生咗嘅。係嘛？最簡單嘅就係，如果耶穌唔係死而復活嘅，好容易啫嘛，你咪揾個屍體出嚟咯。我哋揾個屍體出嚟，即刻不攻自破。咁成個教會2000年，咁多億人相信嘅，全部都會化為烏有，就好簡單啫嘛。係嘛？咁嗰陣時好多人想揾我哋法利賽人經師比拉多羅馬啲士兵冇啊嘛，咁呢個係嗰個確據係真係呢個一個原為即係你係揾唔到。咁當然我哋再進一步就係我哋相信佢係復活咗啦咁但係有一個歷史嘅根據就係以復活嘅基督作為根據咯咁基督徒嘅盼望咧，一方面有紀念即係有過去即係耶穌死而復活咁然後咧。我有力量因為佢死而復活咧，所以我有力量咯。我面對今日嘅困難，然後咧我又對將來有盼望，就係今日
我有力量，但係我都知道咧，我有好多困難未完全克服嘅。係冇錯，我去領聖體之後咧，哇，好虔誠啊，成個天使咁樣係嘛？但係咧，我一出咗聖堂門口咧，可能又變咗第二個咯喎。點解啊？哇！啲人係咁逼嘅真係啊！梗係掉下佢啦，仲踩我腳喎，咁咪鬧佢兩句咯。可能變咗魔鬼啊！咁呢個即係唔得圓滿啦，係咁得辦個解咯，四旬期辦個解應該堂區係咪有安排啊？集體修和啊咩嗱咁咪有個盼望咯，將來我要圓滿嘅，呢個就係希望係在於佢。咁我哋要傳遞嘅就係呢一份啦，就係呢個故事啦，基督死而復活嘅故事。我哋講到呢一段啦，我當日把我所領受又傳給你們，其中受了的是基督照經上記載的，為我們的罪死了，被埋葬了，且照經上記載的，第三天復活了。邊個講㗎？聖保祿。哇！聖保祿威水嘅喎，好叻嘅喎，能言善辯嘅喎，但係佢呢個最中心嘅信仰唔係佢諗出嚟嘅。佢第一句講咩啊？我所領受嘅又傳俾你。佢就係傳承嘅一環，唔係佢自己諗出嚟。雖然佢咁叻，唔係，我哋都一樣，好似保祿。最基本嘅就係耶穌死而復活，呢個就係嗰個傳承嘅核心，我哋信仰希望嘅核心。佢表現喺邊度咧？唔單止一個信念啊，而係表現喺聖體聖血裏邊。再一次咧，又係格林多前書，又係聖保祿喎，我哋又讀一讀啊。差唔多同樣嘅字眼係嘛？第一句佢話：我從主領受嘅，我又傳授俾你哋，傳承。好啦，咁呢個係嗰個聖體聖血嘅故事啦。我哋每一個禮拜咧都喺彌撒裏面重複。如果你參加平日彌撒咧，每日都重複。所以其實咧，我哋係講緊一個不斷重複嘅故事。呢個故事裏邊咧有好多嘅價值喺裏邊，有好多咧俾我哋力量嘅因素喺裏邊，係嘛？好啦，好，咁我哋咧就知道咗呢個傳承係乜嘢，傳承啲乜嘢啦。好啦，咁我哋有咩挑戰咧？世代嘅即係嗰個咩叫 generation gap 代溝我哋要承認真係有代溝係唔同嘅佢哋講嘅説話咧，我哋開始唔好明嘅，呢個好強喎，呢個好強，明唔明啊？有啲知，有啲唔知好大癲喎，知唔知呢個人好 I 嗰個係 ED，知唔知講咩？唔知你問下啲人啦。我都係最近學翻嚟嘅。呢個咪代溝咯。而家佢哋啲學生成日講話，我係 E 人佢又 I 人咁樣。即係 introvert 同 extrovert 即係咁你點樣講呢一隻？點解唔講話我係內向外向？咁而家啲人係咁講嘢啊嘛，咁就係咁咯，冇㗎。一個時代咁，佢一陣就轉第二啲㗎啦，後現代懷疑咩咧？即係其實喺大戰之後咧，慢慢即係累積嘅呢種即係大戰之前即係第一次世界大戰到第二次世界大戰，一路到我哋今日。人類咧越嚟越好有能力，係咪可以做到好多嘢即係以前做唔到嘅咩移山填海哇！而家真係一陣間搞掂。但係咁大嘅能力咧，又帶嚟好大嘅破壞。譬如而家戰爭當中啦，所以人咧開始懷疑自己，懷疑制度，懷疑我哋嘅所謂成就，懷疑我哋嘅進步。咩叫進步？文明有咩用？好多呢啲就係後現代懷疑。咁我哋再講傳承落去咧，都係受呢個懷疑之念。教會咧係都係一個制度嚟㗎嘛，所以年青人咧都會質疑忙碌嘅生活啦，頭先講到冇時間。咁你講古仔都要時間嘅，要培養嘅。
要即係傾下啲無謂嘢㗎嘛要而家咧即係當然我哋都明白咁忙碌，於是點啊？大家要搞啲 quality time 即係坐低就做，喂有咩？呢個即係即係到肉你都唔係到肉咧，佢就你冇嘥個時間啦。冇錯，做嘢係要咁嘅，翻工係咁，但係屋企人㗎嘛。一家人咁唔使成日搞咁緊張係咪一坐低又要到肉，又要 focus，真係唔係搞係咪即係咁講下笑得唔得先？講下無聊嘢得唔得咧？咁真係屋企人要係咁，點搞咧？呢啲係我哋嘅挑戰咁每個家庭唔同啦。家庭結構改變啦，呢個頭先講咧，即係人少好多，即係一家人nuclear family 即係。得嗰幾個我以前唔係叔伯兄弟，於是咧講個古仔咧就豐富好多嘅，即係唔係淨係講爸爸媽媽，而講你阿伯你阿姨咁而家咩阿伯阿姨一年可能見2次嘅，就留封利是咁，成日都唔見。咁呢啲就係個家庭結構都影響媒體啦即係同埋媒體而嚟嘅價值即係我都係做即係我有我嘅。比較大啲嘅家庭嘅修院私人修院係嘛？咁我都同啲修生即係有啲似家長咁啦，即係同佢哋講下嘢咁教下。但係其實佢哋喺好多渠道都得到教育嘅喎，網上所以有一啲嘅我哋留意到點解你對彌撒禮儀有咁嘅睇法嘅？即係因為而家年青一代咧喺普世都係咁，唔係淨係香港係有啲想翻去舊禮裏邊。譬如話鬼道領聖體啦，譬如話要多啲拉丁文啦，嗰個唔係個拉丁文唔好，或者鬼道領聖體唔好，但係如果成個趨勢都係咁咧，咁就值得我哋諗下點解咧？咁我哋係想帶出去就係，喂唔係我教佢嘅喎，咁邊個教佢啊？使乜你教啊？你哋嗰啲下一代都係一樣嘅，唔係你教嘅，網上好多人教佢。媒體好多嘢教佢，傳承咧就唔係單向輸出，而係跨代嘅對話共同塑造所以希望點樣咧？即係如果有啲嘅譬如家庭靈修啦，家庭靈修當然難嘅但係如果你嘅小朋友係好細，咁你由嗰陣時開始，或者而家大咗啦冇得搞啦，等機會咯，等咩機會啊？人有三衰六旺我唔係。即係就你乜，但係大家知啦，幾廿歲啦喺度，大家都你總有啲起起伏伏啊嘛。有時邊個親人病咗啦，一齊去探佢咁大家都做唔到乜嘢喎。喺手術室外邊點祈禱咯，因為家庭靈修咯。會唔會有個屋企人話唔好祈禱啊？唔會啊嘛。就算佢冇信仰嘅佛教嘅，佢都你好你天主教嘅，咁你都為有邊個祈禱有大伯祈禱好多謝你係嘛？呢啲就係家庭靈修，即係當然最好咧就日日都做大家有跪喺度念佢經。呢啲即係而家係天方夜譚啦，唔會啦係嘛？但係可以做到嘅。如果我哋有個心，我哋自己先祈禱，然後咧到呢啲機會嚟嘅時候，我就唔會咁容易淨係喺譬如係咯，再去探佢，又做唔到乜嘢，唔係我都成日我就之前降福你我唔係主教唔係神父點降福？得點唔得？你係教友嘛，你基督徒嘛。咁我有病咪你伸隻手撳住佢頭又好，或者掂住佢手咁同佢念一篇天主經我將你咧交俾天主如果佢即係病會好翻咁即係能夠咧即係早日痊愈。如果諗住都即係我哋識嗰啲咁上下啦，係咪都有時病下唔會好啊嘛。咁點你就唔好講啲呃人嘅嘢啦。又話天主咧早日痊愈，俾佢平安係嘛？俾佢咧面對任何困境嘅力量，唔係講咁樣啊嘛。咁佢開唔開心啊？好開心嘅喎。最近我哥入去醫院佢就係即係癌症差唔多再過幾個月咁啦，我估佢冇信仰嘅咁但係我去到佢祈禱咯。以前佢唔要呢啲嘢，但係而家咧好多謝你。係咯，呢啲就係家庭靈修。
聚會裏邊咧多元世代互動啊！即係咧，當然我哋有啲聚會就後生嘅一批係嘛，年紀大嘅就第二度搞定啲活動俾佢哋，有咁嘅場合。不過有時可以年青同埋年老嘅一齊走埋一齊。你睇個活動係乜嘢喎？譬如一個好多堂區都做過嘅教用手機譬如後生講下啲潮語，教下啲我哋啲老人家，究竟而家興咩潮語啊？究竟點解嘅咧？佢哋好開心喎，係嘛？因為佢好叻啊嘛，覺得你又唔知我教我哋咁我哋老人家成日以為自己乜都知啊嘛，想當年而家聽下啲學生使用咧現代媒體傳遞信仰好啦，咁講完挑戰咧，就講下具體方法。咁我話咧3個一體方法，乜嘢啊？第一就係身教信仰示範，呢個好簡單啫。我哋作為長輩嘅生活裏邊咧，點樣示範呢個信仰？唔單止咧就係叫佢阿仔女你以前咧做副祭㗎，你參加嗰樣團啊，點解而家翻都唔翻下？唔係淨係咁樣。首先我自己生活先，就唔好破壞咗個關係。有關係先有偈傾係嘛？到佢失戀咩咁阿媽咩。好啦，我哋翻聖堂啦，平靜下啦。咁你就啲機會啫嘛，唔係淨咗你破壞咗關係，冇啦一齊做啲屬靈嘅操練譬如家庭禮儀如果做得到嘅家庭禮儀係咩啊？好簡單啦譬如俾利是啱啱過咗團年俾利是，咁呢都可以祝福佢哋㗎或者咧嗰個祈禱可以特別。即係同佢哋嘅孫仔孫女，佢哋嘅仔女即係自己嘅孫仔孫女啦，可以加埋入去啦。感恩日記又淨係成日講下啲感恩有啲咩多謝團年咁舊年成年啦諗起天主有咩祝福我哋咧講下。咁由自己開始先喎，佢淨係叫佢哋講故事嘅傳遞見證啦、教會歷史啦、聖人傳記啦即係唔單止就係家庭嘅，教會係一個大家庭我哋嘅故事點樣傳落去？聖經人物嘅故事咧，就將抽象嘅希望咧具體化。建議咧可以代際或者代嘅分享，代際分享。即係上一代點嘅？譬如話我哋慶祝唔知堂區70幾週年，可以揾唔同嘅嗰個時代有啲代表性嘅人出嚟講下啲故事啦。口述見證錄音啦、錄影啦，家族信仰年表。家族信仰年表就係如果你有好幾代嗰啲咧，咁可以咧真係寫翻出嚟。我哋阿爺幾時定世咩原因咧阿公又點咧？或者傳落嚟你阿爸又點咧？跟住咧呢個可能係堂區啦就係做一啲門徒訓練。咁門徒訓練點啦？建議啦可以大家參考嘅啫。堂區層面可以有師徒制。師徒制呢個名咧有啲古老其實而家唔叫咩？mentorship 嘛，係咪 ？mentor、mentee 佢而家出邊會講㗎，係嘛？甚至咪講嗰啲青年師友計劃嘛，政府搞㗎，係嘛？好潮㗎，係即係而家做緊。點解我哋堂區唔做咧？啲青年唔啱呢套嘅個個青年咧就未必。有啲青年得㗎喎。或者佢好想嘅喎，得佢梗係唔想問自己老豆啦但係人哋嗰啲可能嘅喎，人哋啲阿媽佢梗係唔想問自己阿媽啦，即係自己阿媽就好牛沉人哋啲阿媽咧又得嘅喎，可能有啲青年你可能嘗試做啲配對咯。2年前咧青年我哋青委青年事務委員會咧就做咗咁樣，就神師配對啲青年即係或者啲神父啦、修女啦、執事啦，你又可以照顧幾多個2個佢係3個，於是咧就撮合佢哋啦，就定期見面，100個青年報名。你諗下，今日嘅青年就係欠缺呢啲嘢，冇人同佢傾偈，冇啲生命嘅生活嘅智慧。可能佢自己阿爸阿媽咧，佢就好嫌棄咁樣覺得，啲，但係佢真係有啲嘢想問嘅。佢邊度問？點樣拍拖點樣？係呢啲嘢要問。我點嚟㗎？性生活係點㗎？佢會想問㗎。
但係我哋覺得呢石頭爆出嚟，真係唔講呢啲啊，你唔好問呢啲，你大個就明㗎啦。咁點啊？佢喺邊度明啊？你唔講，網上咯，聽出邊講咯。我哋教佢好多嘢咧，冇教佢啲生活嘅必須要知嘅嘢，點樣成家立室，係嘛？呢啲要知啊嘛。咁呢啲咪就係嗰個所謂師徒啦，就係 mentorship， 即係值得諗下。堂區可唔可以做咧？設計成長嘅路線，所謂生涯規劃。我哋知道呢度咧有呢個老師係嘛？一諗下，我哋堂區嘅青年能唔能夠有信仰嘅生涯規劃咧？入門成熟，然後咧成為咧代教，即係一代教下一代呢個意思啦。定期追蹤啊，即係讓佢睇到佢嘅成長係點嘅，成熟係如何。其中一啲實例啦，係表達啦家庭信仰嘅傳承清單。如果係能夠做得到嘅，譬如每日啦一齊去祈禱啦。如果太多啦咁樣，每個禮拜啦一齊參加彌撒，讀篇聖經啦。有啲好熱心嘅家庭咧，大家都唔參加彌撒，或者大家唔會一齊參加彌撒，各自參加彌撒咁明白嘅，即係呢個又負責，嗰個又幫團。會唔會啲特別節日都一齊咧？一齊咧係有意思即係會唔一樣。譬如咧分享各人一件咧過去呢個禮拜主嘅作為咧，就唔係一家人坐埋就係講下堂區有啲咩是非，係咯。有時候講下神父點啊，係嘛？每個月一次嘅都可以喎，一個月一次啦，分享嘢啦，輪流做啲見證啦。當然咧唔可以忽然間做嘅，一定係慢慢上嚟嘅。全年咧呢個真係好高要求。家庭一家人去避靜，基督教有。所以點解我哋避靜嘅地方好多基督教兄弟姊妹，好少天主教。我哋唔係唔避靜，我哋點啊？神父修女帶咪去咯，冇人帶就唔會自己去。人哋點啊？請年假去避靜㗎。避靜做咩？我咪攞本聖經啦，睇下唔得咯。咁嗰度避靜有地方有彌撒㗎咯，係嘛？甚至如果你話又參加，譬如去大嶼山，咁仲有日間祈禱咩啲好多嘢，唔使一定要揾人帶㗎嘛，而係嗰個意識有冇傳承落去咧？如果我哋冇嘅，咁你話啲後生而家唔返聖堂啦，咁唔奇怪啦，因為我哋都冇傳落去好啦，咁我哋有幾條問題，大家諗一諗啦。我喺信仰之中。不如咁我哋讀埋呢個結語，最後尾，然後即係翻轉頭呢個小組討論啦，一齊讀一讀啦。可以。由我所聽的傳授給忠信我教的人，是他們也能夠教導別人。咁呢個保祿咧就俾弟莫德係佢嘅弟子嚟嘅咁就邀請佢教其他人傳落去。好啦，我哋翻去個小組討論嗰度，諗一諗啦，又同隔離分享下。我喺信仰裏邊咧，最能夠俾下一代嘅，或者係我嘅子孫啦，或者係青年咧，一樣嘢係咩嘢咧？係我嘅故事嚟嘅，係乜嘢咧？或者我嘅家庭裏邊啦，或者我嘅小組啦，我參加嘅團體啦，有啲乜嘢可以傳承嘅咧？即刻可以做到嘅咧？驚一驚先啦！要派代表唔使啦我哋 free 啲大家分享下喺家庭裏邊，如果我要傳承嘅，我有啲乜嘢講咧？或者我個善會裏邊，我個堂區裏邊有啲咩故事，我覺得值得傳承落去嘅咧？分享一下，然後我哋交流下。兄弟姊妹都想分享少少，或者係問啲問題啊，問啲兩位。當然你哋會傳啲即係你辛苦經營咗好耐嘅你個住嘅地方啦，你啲財產啦，
傳落去啦，但係除咗咁之後，你要傳啲咩落去咧？如果即係譬如聖經方面啊，自己都有啲可以講多少少嘅分享下聖經嘅古仔啦咁樣咁啊同屋企人一齊分享亦都可以俾分享之前咧我哋大家行下先啦俾1個鐘頭半鐘頭譬如你喺上水咁，之後個花園好大啦，咁可以行下，咁然後咧我哋翻嚟大家傾下偈又或者生活裏邊嘅分享添即係當然你唔會成日都係避靜㗎，可能半年或者1年啦1年過去屋企裏邊有啲咩？你覺得即係天主點樣眷顧咗我哋屋企咧？過去1年又或者過1年自己有啲乜嘢一個家庭，大家人相處當中有冇嘢要同我屋企人講對唔住一多謝咁樣，可能係呢啲時刻都可以做但係啲咁比較深啲嘅分享，到夜晚就好啲即係夜晚有啲氣氛朝頭早咧就做啲行動性啲嘅拜苦路你有冇去經其實喺坊間都有啲書即係中文未必有好多，但係英文係有你自己上網揾下，即係家庭避靜咁樣，佢會有啲俾你建議。好，就我想分享一件事咧，就係同屋企人嘅。咁其實咧就我好多年前咧就曾經試過我大哥咧佢就患咗癌症。咁以前我就喺愛爾蘭同佢一齊生活咧，就讀書咁樣啦。咁佢有事嗰陣時就打電話翻嚟香港，就叫我過去幫佢，因為即係我先幫得到佢手，因為佢個 partner 真係想買咗間餐館冇人做。咁我第一件事咧就同我太太講話，我要過去幫我哥。我太太就話二話不說，佢就話：你唔去你會後悔，你去啦。當時我2個女咧好細個嘅啫，大概一個3歲，一個7歲左右。咁但係即係睇翻轉頭咧，就後來咧呢個事情咧就去到幫我哥睇完晒啲嘢之後咧，翻嚟咧諗住辭埋工，諗住過去幫我哥。但係最尾咧嗰邊嘅事情咧，有人幫我哥搞掂咗，咁就有人幫佢即係處理佢嗰間餐館嘅嘢，咁我就唔需要過去。呢個咧我都係一路都去同屋企人分享翻天主點樣照顧咗我哋，同埋響其他好多細節咧，我呢度唔講啦。咁其實呢個咧就我啲屋企人咧好多時都知道，響信仰上面天主點樣幫助我，響生命上面有好多事情我哋都需要佢幫助。好多謝你嘅分享鼓掌。好啦，咁由於時間關係咧，我哋差唔多到完啦。希望大家咧都去發掘翻你家庭裏邊或者甚至家族裏邊嘅信仰嘅故事咁亦都咧揾機會去發現啲機會或者係塑造呢啲機會可以傳遞落去故事係吸引人嘅，人人都中意聽故事嘅。好我哋一齊祈禱。因父及子及聖神，謝上主，我哋感謝讚美你讓我哋咧能夠進入到天人中間呢個愛情嘅故事，讓我哋咧喺人生嘅路上咧遇上咗你無論我哋係細個啦出世冇幾耐嘅時候領咗洗啦，或者我哋大個咧參加慕道而領洗啦。最緊要係今日咧，我哋仍然好珍惜呢份嘅信仰珍惜呢份咧，我哋做你仔女嘅呢個身份，同埋咧同你呢個愛嘅關係，我哋都願意呢一個嘅故事呢個愛情嘅故事能夠傳落去使到我哋嘅下一代，無論係我哋家庭裏邊啦，我哋嘅堂區啦，我哋嘅教會裏嘅下一代咧，甚至社會嘅下一代咧，能夠體會到咧，我哋都係你所愛嘅仔女。我哋都參與咗呢個故事裏邊，我哋都係一份子。如果慈愛天主，你都幫助我哋喺傳承當中咧，能夠係堅定嘅相信呢一份嘅希望，能夠讓我哋每一個世代咧都懷抱住呢份希望，走到你嘅面前，蒙受你嘅祝福。
因主耶穌基督之名，求你俯聽我哋嘅祈禱。讓主同你哋同在，願全能仁慈嘅天主、聖父、聖子、聖神降福你哋。好，多謝大家，天主保佑。我哋都好多謝頭先嘅分享。咁喺呢個時間咧，我哋咧請咧我哋本堂吳多祿神父咧就係幫我哋致送感謝卡嘅。係，多謝你。好，我哋有少少支持教區。好。咁咧，我哋今日嘅講座到此咧就圓滿結束啦。